張瑪麗姊妹喺我哋當中嚟到我哋當中，張瑪麗姊妹有着一個好唔一樣嘅人生，佢走過低谷，遇過困難，但藉着神嘅恩典，由保良局到港姐冠軍當中，更得獎項無數。香港10大傑出青年、中國百名傑出女企業家等獎項，學歷履歷並不平凡。美國格林威治大學國際榮譽院士，加拿大特許管理學院院士，又係專業形象及國際禮儀學院院長，現任張瑪麗市場推廣有限公司執行董事。張瑪麗姊妹有好多專業，佢係電視台嘅主播、畫家、作家，亦都係著名嘅攝影家。張瑪麗姊妹今次嚟到明州，成為我哋聚會嘅講員，將會分享佢人生嘅心理路程，從孤兒破碎嘅苦煞心人生，到神所賜嘅豐盛人生。跟住落嚟，我哋將時間交俾張瑪麗姊妹。大家好，祝福你哋主內平安。嚟咗2晚，瞓得好好。我其實先咧就去咗三藩市，然之後三藩市咧就有啲福音分享，就再去咗紐約，由紐約又再飛翻去三藩市，然之後就飛嚟呢度。咁好多朋友都問我：你攰唔攰啊？咁我唔攰㗎，能夠有機會侍奉，我淨覺得好正。OK， 咁我就開始今日嘅分享啦。今日咧其實就唔係一個見證分享嚟嘅，呢個咧就係我哋作為基督徒信咗一段時間。我係1986年洗禮嘅基督徒，咁喺整個過程裏邊，我哋其實有起有落，有起有落嘅時，覺得哇好需要神，有時覺得好似唔係幾需要喎，好似好掂喎咁樣。咁所以陣間我同大家分享咧，希望你唔好介意，我會講一啲我自己跌到嘅嘢啊，或者係我做得唔夠好嘅嘢。咁只係希望透過今晚大家有互相嘅鼓勵嚇，即係我哋大家作為基督徒咧，其實真係嘅，我哋成日都話啦，我哋互相效力，用愛神嘅人得到益處。記唔記得呢張相？知唔知我係19幾年嘅香港小姐？哎呀，好叻啊！你哋好叻啊！借隔離啲手指一齊數下，睇下夠唔夠數？每人咧就得20，係咪啊？連手指腳趾夾埋，我選咗50年啦，仲喺度喎，仲幾健康嘅喎嚇。咁今年係我選香港小姐嘅50週年。我係1975年嘅香港小姐，咁好多朋友都問我，你有冇做電視劇啊？有啲朋友睇過嘅。我未選香港小姐之前咧，其實我喺領事館度做咗2年，然之後咧先去選香港小姐嘅。咁選完香港小姐之後，大部分而家你哋見到嘅香港小姐都成為藝員嘅，好多都喺娛樂圈裏邊發展。咁我冇嘅，我係1980年度啦。咁就除咗做咗一啲 assistant producer， 即係做下啲製作啊成咁樣，我就好快離開咗香港，即係嗰個娛樂圈㗎啦，我冇做嘅。認唔認得嗰個男主角係邊個？曾哥有冇聽過呢首歌？當你見到天上星星，可有想起我？可有記得當年我的臉，曾為你更比星星笑得多？邊個唱？好叻嚟㗎你哋，係咪睇晒啲 YouTube 啊剩嗰啲嘢係咪咧？係咯，即係你話黃霑寫俾我唱嘅主題曲，就冇人知我唱。嗰陣時其實叫做當你見到天上星星，好長嘅個名。後來咧俾啲人唱下唱下先變咗做明星。歌又唱咗啦，電視劇又做咗60輯，然之後咧個電視台都執埋，叫佳藝電視。咁你話如果我哋基督徒基督徒可唔可以舉下手俾我睇？基督徒，有冇唔係基督徒㗎？有冇啊？有冇都冇所謂㗎嚇，即係我哋講一啲即係我嘅人生少少嘅過去嘅啫。咁咧就如果我哋好多時都會祈禱㗎，係咪？基督徒一定祈禱㗎啦，由細祈到大㗎啦。我細個住喺孤兒院，我就已經祈禱㗎啦，係跪喺窗門度祈禱㗎，係啊。咁所以到而家為止，當如果你祈禱嗰陣時話，神啊唔該你帶領我前邊嘅，即係無論嘅事業又好啦，我個愛情又好啦，我個咩都好啦，我哋好多時都會係即係求神帶領做我哋腳前嘅燈路上嘅光。
如果唱隻歌主題曲喎，做埋女主角喎，仲同一個當年好紅嘅洪小生爭光喎，冇人睇過，電視台又執埋，咁即係話叫我退休咯。咁我就好早啦，我就冇做啦。我係屬於60年代香港嘅人嚟嘅。呢張係我細個嘅相，我由細到大都攣頭髮嘅。哎呀，sorry， 攣頭髮嘅，我係咁嘅，即係唔使電嘅嚇，攣頭髮嘅。咁我講少少我個背景，咁一陣間可能你會明白點解我會全世界咁飛嚟飛去。其實我今年係飛咗9個月㗎啦，嚇未停過，個個月都飛。咁但係每一次我自己覺得喺度同大家分享嘅時候，無論我係幾咁熟，我做咗好多節目主持啦，做咗好多大型嘅司儀啦，但係我每次企翻喺教會，我都係有種即係敬畏嘅心。我好驚我做得唔夠好嚇，咁我諗每個基督徒都會有呢個經歷嘅，即係成日覺得自己好似係咪可以好啲咧？係咪可以好啲咧？咁我好蒙恩㗎。細細個我係6歲到10歲嗰陣時候咧，我喺深水埗石硤尾，有冇街坊喺度啊？深水埗啊有啊，係啊，我喺深水埗石硤尾嗰度咧瞓街嘅，即係瞓街嘅意思就瞓天棚啦、樓梯底啦。打風落雨嗰陣時，譬如最近啱打香港10號風球，吹咗我個棚去啦。咁咧就會匿去人哋啲2樓度嘅。咁喺2樓度咧，你知啲風聲上嚟，其實 VV 聲係好得人驚。咁又俾人趕嘅喎，因為你黑衣妹咁喺門口，咁真係好慘。但好彩香港咧就有一個社會福利處，咁就將我喺街度執咗。然之後就10歲我就已經入咗呢一個咁靚嘅地方啦。呢個就叫保良局，喺銅鑼灣66號。我一住咧就住咗11年嚇，因為我爸爸媽媽冇簽紙唔要我，就係掟我出去啫。其實就唔要嘅，不過但係佢冇簽紙俾社會福利處或者保良局，所以我係冇得領養嘅。我係冇得領養，所以一定要住到即係21歲添，人哋住到18歲走嘅有啲，咁但係我要住到20歲。但好正嘅喎，你見唔見到我企嗰個係盪橋嚟嘅喎？即係我哋唔係打千秋嘅，因為太多小朋友500幾個，所以咧係鬥快上呢條好長嘅盪橋，即係呢邊嗰個嚇，呢邊嗰個呢個，咁咧成條好長嘅，咁啊企上去就盪得好高好高。如果你玩過啲賊船咧，即係我哋海洋公園嗰啲啦，咁就西下跌下就跌剩1兩個嘅，咁樣好好玩嘅。咁靚嗰套衫咧，扮晒嘢嘅咧，通常就係有人嚟參觀，我哋就換靚衫嘅，嗰啲叫去街衫。OK， 好啦，跟住呢啲咧扮鬼扮馬嗰啲相咧，我好細個就化妝㗎啦，一間可以近距離睇我嘅。我成日覺得神做我咧，我乜嘢都唔想改，因為我係根據佢嘅心意去塑造我嘅。咁我知道呢個身體係神俾我嘅電，我會好好保養佢。咁咧我係呢個性格咧，如果你同我接觸得多咧，你會發覺其實我就係咁樣㗎啦。細個喺保良局，我會攞住支咪出嚟，就做咗正話主席嘅嘢。咁我就會同你歡迎你哋嚟啊乜乜啊。咁講完一輪之後咧，你會叫我走翻埋去咧，就整條黏貼嘅裙，然之後我就出嚟跳舞俾你睇。跳完舞之後咧，我就會攞個兜，即係我哋嗰啲咁嘅即係箱仔啦。唔該捐錢啦。捐完錢之後咧，出去咧你會有咖啡茶飲嘅，係咪好似教會咧？不教會就自由奉獻嘅。如果你唔係基督徒，你唔使奉獻嘅。咁通常嗰啲善長嚟到咧，好好嘅，好闊綽嘅，咁啊抌晒啲錢落去。咁喺出邊咧，你會見到又係我飲咖啡定係茶，咁斟埋俾你。然之後咧，轉個圈佢哋飲完晒，食完啲點心，出到門口見到嗰個，拜拜，又係我。咁我係由細到大都係呢個性格㗎啦，即係你中唔中意講嘢，你中唔中意同人一齊都好。我嗰個地方就500幾人一齊生活。所以任何時間都係講緊嘢嘅，咁又從來都冇 stage fright 嘅，即係從來都唔驚你撳支咪過嚟我就講㗎啦嗰種嚟嘅。OK， 咁你見到呢啲就係籌款嗰陣時啦，扮鬼扮馬、化妝啊、成啊咁。我入保良局嗰陣時嗰張相係呢張，而家係呢個，再過啲就呢個。OK， 我好中意呢段説話，我覺得好多嘅安慰就係耶和華真係保守寄居嘅，我哋咪寄居喺個地球上邊咯。佢特別錫就係孤兒同埋寡婦，咁我係以呢個孤兒嘅身份入保良局嘅。咁呢扎咧都係嗰啲好威水嘅嘢，不過可以唔睇㗎啦。咁另外呢扎咧就係嗰啲我做嘅嘢，又係可以唔睇㗎啦，上網見到㗎啦。咁其實你去到咁上下年紀咧，除非你係唔做嘢啦，如果唔係咧，就好多啲大學啊成日就會俾呢樣嘢，俾嗰樣嘢你，無端端攞好多獎㗎，又無端端有好多名銜㗎。不過嗰啲都唔重要，我覺得最重要嘅，其實有一首歌我好中意嘅。我此生再沒所求，唯望得主稱讚而足夠。呢個就係即係雖然佢唔係金句，但係我自己好欣慰，即係覺得我到呢個年紀，其實好多人都話俾我聽，哇！你咁嘅年紀仲可以去服侍，係咪好珍惜啊？真係要珍惜。唔行得健康舞，其實就唔可以企喺度同你分享啦。
呢個就係我自己嘅座右銘嚟嘅，聖經裏邊嘅説話。我哋要先求神嘅國同佢嘅義，這些東西都會加給俾我哋。有時你會覺得唔係嘛，好似乜都冇。即係我自己睇翻我咁嘅年紀，我冇老花嘅喎。同埋神真係醫治咗我好多好多喎，咁嗰個我留翻禮拜日同你大家分享，因為禮拜係一個即係福音主日，係一個佈道會 ，OK？ 好啦，咁啊同大家分享，我就係1986年洗禮嘅基督徒。你諗下乜嘢都冇，81年生個仔，84年生埋個女，然之後我哋得救唔係因為你做咗啲乜嘢㗎，係神嘅恩典嚟㗎。咁我86年自己就走去教會度話我要做基督徒，咁就一路到今日為止啦。咁我今日同大家分享嘅就係、點樣可以我信咗30幾就嚟40年啦，點樣都仲有呢份火咧？即係我成日覺得做嘢又好啦，做人都好啦。如果你冇咗嗰個 passion， 即係你冇咗嗰個火咧，其實生活就好似有少少即係冧咗咁樣嘅。咁我覺得我細個可能冇機會去即係檢測啊。我覺得我應該係過度活躍症嘅。我係真係唔知點解有陣啲人話攰唔攰啊？我又唔係好攰。有冇 jet lag啊？又冇。又唔認枕頭，又唔認床，總之打橫瞓就得㗎啦。因為街都瞓過啦，邊度瞓唔到啦咁樣。我又會即係唔睇時間嘅，即係我唔會話睇翻香港幾多點鐘，邊度幾多點鐘，我又乜都食得嘅喎，即係又食得又瞓得喎。正話先啱有人問我坐飛機辛唔辛苦，我唔係啊，幾好啊，好食好住㗎咁。OK，Covid 嗱 Covid 咧，教會咧就係真係咁樣嘅。我喺香港啦，咁其實當時一開始2020年咧，我喺紐約。我喺嗰度就係即係接受一啲邀請同埋一啲培訓，因為我做企業形象培訓嘅，咁啊我冇開班嘅。咁我喺嗰度做完之後咧，就發覺到我喺個酒店度咧，哇啲咳聲四起，擎擎琴琴，咁就諗下都唔好落去啦。聽到有種病，我唔知係咩，嗰陣時大家都唔係好知道係咩。總之就係會死嘅，然之後就好慘嘅，仲辛苦過感冒嘅。咁於是乎我就開始就叫外賣，喺個酒店都係叫外賣，然之後就喺自己房嘅，但都靚嘢。我於是乎咧，我唔知我係咪 Covid， 所以我未中過㗎。我打咗4針，但我未中過 Covid 嘅。咁我就喺個酒店度病咗2個禮拜。咁我覺得或者嗰陣時我已經中咗啦，我唔知。咁但係好彩我喺紐約好多親戚係醫生嚟嘅，咁就去買成藥，咁啊唔死得喎。佢哋就話唔死又有後福啊嘛，係咪？咁所以咧，我就係2020年。就離開咗紐約，即係覺得都係過翻灣區啦，灣區天氣暖啲係咪啊？咁同埋我仔喺嗰邊啊嘛，咁啊過去嗰邊啦，咁一留咗差唔多4個月。嗱，好多人咧可能覺得哇咁得人驚，唔好出去啦咁。我冇停過，紐約做完咗佈道會，跟住去到三藩市，好多啲人又因為禁城啊乜乜啊咁樣，好多嗰啲分享嘅牧師又好啦，或者一啲即係乜嘢人物都好啦，就嚟唔到美國。咁於是乎我就有好多教會，至到有個張瑪利喺度，又唔驚死嘅。咁你就請我去講啦，好多人決志。咁我就一路喺嗰度做咗3個月嘅佈道會。聖經講嘅，我哋要係點啊？去傳福音，俾萬民聽。我未必可以做到去俾萬民聽，但係我會好想將我身上邊即係神俾我個恩典，同你分享咯，因為真係好正咧。咁我喺度做咗好多嘢喎，即係同影音使團啊、創世電視啊、同好多電台啊、星島電台，我做咗成差唔多3年嘅，幫佢哋做節目。然之後咧又幫今日華人電台，而家仲播緊嘅，每逢星期4晚，梁燕成博士講完之後就到我噶啦，就係叫今日華人電台咁樣。咁一路係咁做，我唔覺得有事喎。翻到香港啦，我3月尾咧就發覺到哇！留喺度都係唔係好得，因為點解我唔係美國人嚟㗎？咁所以咧又話冇呼吸機啊，又話冇床位啊，即係嗰啲咁。咁我尤其我呢啲60以上嗰啲咧，就重災區嚟㗎，可以死㗎嚇。咁我於是乎就飛咗翻香港啦。翻香港我要照做喎，即係戴住口罩照教。其實即係睇翻轉頭，我真係憑咩咁勇咧？我自己都喺度諗。聖經講㗎。我哋出我哋入，耶和華保守平安。我真係成日都祈禱嘅，我未必會好大聲咁去講，但係我細個跪喺窗門度，我俾人鬧濕柴，讀書成績唔好啦，梗係都唔知點解要讀啦，咁冇禮貌啦，食嘢係嘛，咁俾人鬧冇家教啦，卒之而家我就教人哋禮儀啦，即係我覺得神係有時真係幾幽默嘅。咁我一路喺個過程裏邊，即係發覺到神係好多我過往嘅一啲不足。好多嘅創傷，好多創傷，佢係一路咁去醫治我嘅，好多，包括我嘅腳最近嘅受傷啊，包括我嘅 claustrophobia 啊，咁我希望喺禮拜天你哋帶朋友嚟嗰陣時候，我再同你分享。
我一路做電台做咗20幾年㗎啦，而家我都有做嘅，我喺香港電台做。唔知點解有一日祈禱，基督徒知我講咩嘅。我祈禱嗰陣時咧就發覺到 V 暈暈咯，V 暈暈嘅意思就覺得眼睇翻去唔係好平安嘅，嗰個錄音室我做嗰2個鐘頭，前後左右24小時不停嘅人喺度對住個咪係咁噴係咁噴，遲早領嘢嘅喎，係嘛？嗰陣時香港都係疫情好嚴峻。咁我祈禱嗰陣時候就話，都係唔翻去啦。咁但係好好喎，我都係用蘋果機，咁就用佢嚟錄啦。錄咗音之後就寫低晒啲歌，即係歌名，就 send 去俾電台。佢又俾喎，因為嗰陣時好多人即係病啊嘛。我唔去嗰個禮拜就足足有8個人感染喎。即係如果我去，我一定中緊㗎啦。咁好好彩咯，即係你會發覺到我嘅人生係好多好好彩嘅喎。咁係咪真係咁多好好彩咧？我覺得未必係咯。咁我去咗香港電台，香港電台又有人感染喎。咁所以即係其實我成日都話啦，譬如而家我唔飛，咁好多人都會好擔心啦。咁我會做足晒所有嘢嘅，即係咩抹手啊、口罩啊，乜嘢我都要做齊嘅。我做咗之後，我就交俾神。我相信耶和華會保守我平安嘅。咁我到而家為止都仲幾好啊，好感恩。嗱，呢個就好得意嘅嘢嚟嘅。我唔係嗰啲中意玩 social media 嘅人嚟㗎。咁我乜都有啦，我又有 IG， 我又有 Facebook， 我乜嘢都有。但係咧疫情嗰陣就慘啦，就係2020年。混咗成年，我係一個孤獨老人。你知香港衰到點樣咧？就算我去啲 club 度食飯咧，係唔準人哋坐你嗰度嘅喎，即係只可以自己坐啫喎。咁咧個個你見到幾台個個都係孤獨老人，即係坐喺度食嘢幾凄涼啊！咁我咧就2021年覺得啱過完新年，聖誕又冇得翻教會，你明唔明啊？成日網上，咁我於是乎，都好啦，我攞個手機，咁我攞住。唱咩？唱聖詩啦！聖詩我係中意背歌詞㗎，我係隨時噏到30-40首聖詩。咁我喺度唱咯，攞個 Facebook 嚟唱，一唱咧就唱咗4年幾5年啦。咁我係點咧？我唱歌嗰陣時候咧，我就見到咦，點解咁多人寫嘢入嚟嘅一啲 comment 度，係咪叫我收工唔好唱啊？喂，你咁嘅款，咁我就照喺度唱，咁諗下都要睇下佢寫乜先。邊個即係阿 Amy， 佢咧就下個禮拜要做咩即係開刀啦。你幫我祈禱啊咁。即係原來喊爛啲 comment 就係我一路唱聖詩，佢哋一路就將自己開心同埋唔開心或者係想即係人哋幫佢祈禱嘅嘢，就一路寫個 comment 度。而家都仲係咁。我最普通平時譬如喺法國啱做嗰個係2萬幾人 view 㗎，叫音樂祈禱會，係音樂祈禱會。咁於是乎我諗下，死啦！我又要唱又要祈禱，我唔係咁叻咁，即係我都唔算係易走音嗰啲人嚟嘅，因為細個都唱歌。咁我就諗下，去揾人揾啲 pair up 嘅喎，所以你哋小心啲，正話嗰幾位，我可能會揾你嘅。咁即係點咧？我就即係問啲弟兄姊妹啦，我話邊個唔怕死又唔怕感染，因為唱歌啊嘛。咁可以揾個人彈啦咁。你話奇妙到幾緊要？香港有間神學院叫利未學院。我呢個係講同你分享嘅就唔係淨係我好彩。而係原來你願意，如果你有感動，你肯行出嗰步嘅時候，神會預備晒俾你。咁於是乎咧，有一個叫倫國平牧師，咁我牧師好啊，啱啊，咁佢嚟做祈禱啦。咁原來佢好中意彈吉他嘅喎，佢話我幫你彈埋啦，你咁清唱喎，好啊好啊，咁佢彈，跟住又捉埋師母彈埋 keyboard 喎。咁我哋3個咧就喺度唱，原來後尾先知道呢個倫國平牧師好勁嘅，係恩福嘅音樂總監嚟嘅。咁咧啲大牧師即係返天家嗰陣時候咧，全部係佢拉 cello 嘅，人哋即係 classical music 嘅底嘅。佢就走嚟同我呢個即係五音不全又好啦，冇拍子嘅人咧，就唱足4年，未停過。而家仲做緊㗎我，所以我喺度咧揾到你啲識音樂嘅，我就喺度唱㗎啦。因為點解香港今次打風係有人受傷啊，又都係好多事啦香港。咁呢個音樂祈禱會咧就我一路做嘅，全世界照做，係疫情喎，你記住唔係而家喎。一路周圍去唱，係咁唱，新年又唱，聖誕又唱。咁每次喺度唱嗰陣時候咧，我哋就會有牧師或者係一啲長老或者係一啲弟兄姊妹，一路幫嗰啲有需要嘅人祈禱，好感恩。一路去到澳洲啦、紐西蘭3福啦，然之後去到巴黎啦，我周圍照飛，我冇中喎，真係一路都係咁唱。仲奇妙到咧，有一段時間香港四波嗰陣時候咧，無端端係完全零感染嘅。40日，咁我哋竟然可以喺恩福係佢嗰個禮堂可以1800人嘅，就係而家你見到呢啲啦。前邊嗰啲企啲全部都係決志嘅朋友，係每次幾十人決志信主，哈利路亞，真係榮耀歸俾主，係好開心。所以我就一路做啦，做到而家，咁啊仲得意到咧，
你知冇嘢好做啊嗰段時間。咁啊，倫國平牧師話：喂，不如你唱咁多歌，試下揀幾隻咧做隻碟啦。我好啊。咁於是喺邊度錄音咧？喺我屋企錄音，喺我屋企做晒嗰啲冚唪唥窗簾，咩整晒好多 cushion 嘅，即係我係好中意屋企嗰啲嘢。咁喺嗰度錄。咁我而家有隻 CD 啦，哇，犀利啦！選完香港小姐都冇得唱，而家幾十年後就喺度唱。咁咧就裏邊有《這一生最美的祝福》，我翻唱咗明星。咁我攞咗幾隻嚟嘅，禮拜日我攞啲嚟呢度啊嚇，你哋可以睇下要又好買又好冇所謂。咁我自己似乎咧就唱咗10首歌，咁咧呢10首聖詩都係同我嘅見證有關係嘅，即係我自己覺得天父真係愛我。即係嗰啲恩典之路啊，愛是不保留啊，所有呢啲我全部唱晒啦咁。嗱呢張相好特別嘅，我同喬宏叔咧就喺藝人之家係秀蘭啊，成日嗰段時間好熱心嘅一個分子。咁就我開始去做佈道會嘅時候，信主我諗都係幾年嘅就嗰陣時。咁但係咧就我哋藝人之家啲人好中意就去就成扎人都去㗎啦，去歐洲啊，去唔同嘅地方。但係唔知點解好奇怪嘅就係，從來冇人叫我唱歌嘅喎，即係講嘢。咁所以喬宏多數就係好似當牧師咁就講道，我咧就講見證或者講其他啲分享。咁我哋成日 pair up 嘅。咁呢啲相點解我哋兩個都變咗老人家咧？就係一套戲，唔知你有冇睇過叫《朝花夕拾》。咁我拍咗一套電影，就做佢老婆嘅咁樣。咁嗱，你見到我其實一路做，你問我，我真係一步步咁行嘅。每一次我自己有感動嗰陣時候咧，我真心話俾你聽，我去咗以色列5次。第一次去以色列嘅時候咧，冇去浸受浸嘅，冇浸嘅。咁第二次再去嗰陣時候咧，就喺約旦河咧，我都洗咗禮又浸咗，你有咩好浸咧？咁樣我諗住冇嘢好浸。但我話點解咁多人成日同我講聖靈感動？究竟聖靈感動係乜嘢嚟？我乜啲感動都冇喎，我一個好理性嘅人嚟嘅喎，我點感動咧咁？咁於是乎咧，我就話唔得，我要浸，好凍啊嗰次，即係講緊1月份凍到不得了，咁得件薄薄嘅白色嗰啲袍嘅，如果你浸過你知。咁咧原來坐喺度好凍，但落咗啲凍水裏邊就好暖喎，好得意喎。咁我就去浸，咁我浸之前話父神啊，我想知道咩叫聖靈感動，我要感受到聖靈，我唔知咩叫 Holy Spirit。哇！你真係唔好求，我第一次去立志咧係咩咧？就係我有習慣嗱，呢個你可以試下做嘅，真係。以前咧我哋冇手機嘅，我每次去到每一個國家都好啦，我一定會寫一張 postcard， 寫俾阿仔，寫俾阿女，然之後咧另外一張咧嗰日有感動咧就寫咗俾神，即係然之後跟住就話：我親愛嘅父神啊，你唔好俾我做害羞的事，你俾我向普天下傳福音。你至愛的女兒立志於以色列，呢個就係我第一次立志。我唔係傳道人嚟㗎，我都係仲係返緊工嗰啲一個不普通嘅職業女性嚟嘅。但係我真係好多邀請去全世界唔同嘅地方去分享福音。其實神係真係聽我哋禱告，即係你話啊，我口才唔夠，你真係求佢，佢真係會賜恩俾你，係你唔會相信。我整親呢隻腳嗰陣時係咩咧？就係上年11月，如果你睇我 Facebook 會知嘅，我就去行故宮。有時我係唔記得咗自己咩年紀嘅，你知唔知？咁咧就去行故宮，然後故宮嗰啲石係咁嘅，你明唔明？無端端冇咗幾嚿。咁然之後咧，你一路咧攞住個手機好忙嘅，因為好多公主、好多皇后、好多啲人喺度穿插喺嗰個故宮度。咁我掛住影，最大件事就係去廁所，係踎廁嘅。你哋唔知有冇試過踎廁啊？踎咗落去之後咧，你要起身，尤其是你行咗由12點行到5點鐘，最後嗰轉去洗手間咧，我就望到側邊，我死啦，又冇嘢扶，又冇嘢成，踎低咗，點起身咧？又唔敢掂啲牆，咁原來咁樣咧就整傷咗個半月板。咁你翻到嚟咧又好多嘢，即係神真係去預備。譬如我4號整親，我5號即係4號就飛翻嚟啦。咁5號一早咧，我就要去東區醫院，香港嘅東區醫院嗰度咧就做 keynote speaker， 即係我成日俾人請講嘢嘅。咁佢哋問有啲咩要求啊，即係咩條件啊嗰啲，我乜都唔使，你俾我照 MRI 啊，因為香港牌照嘢好耐。咁佢就話：哇，要打針唔緊要啦。咁於是乎俾我照 MRI，因為真係痛得好緊要，淨係咁趌下行嘅嗰陣時。咁於是乎一照就話我你嗰個半月板咧就大約有20幾個% 撕裂咗啦。咁你就唔好再亂嚟啦。嗱，咁我睇咗幾個骨科醫生，咁我就習慣，我諗你哋第時都要，就係第一件事，我係真係好相信神嘅醫治嘅，我係完全100% 信，因為我側邊好多人醫生冚唪唥判晒死刑嘅，佢哋而家仲精靈過我，
咁於是乎佢話俾我聽，有個醫生就話：哦，轉兩個窿啦，咁然之後咧就刮咗嗰啲即係撕裂嘅就得㗎啦。咁我係咪即係以後都 OK 啊？佢唔係㗎，到咁上下又再嚟過，你又再刮咯咁。我話哇，咁即係唔係長久㗎啦？咁跟住我哋見幾個醫生，其中一個醫生好基督徒嚟，佢話 Mary 唔使㗎啦，要 live with it，即係你同佢一齊去啦。咁嘅意思即係話咧，你做翻物理治療啦，我針灸啦，我拔罐啦，我甚至去到杭州揾一個好出名嘅骨科啦，我真係乜都做晒啦。當然要自己做運動啦，即係啲腳夠力，扯翻啲骨，膝頭哥。我行出嚟，你覺唔覺得我跛啊？完全唔似啦！我而家開始着斗領踭，我唔敢着嗰啲3、4寸。神真係醫治㗎，你知唔知佢話你唔會復原㗎啦？你依個25% 嘅撕裂係唔會復原。我最近一次去照 MRI，15% 啊，係咪？哈利路亞 Amen！ 你唔好忘記喎，我係75歲喎，就嚟73歲，73。即係我自己覺得哇，即係你諗下，我可以好翻喎。我上樓梯嗰陣時係 baby step 嘅，咁樣上㗎，好 cute 㗎。所以每一樣嘢，我只係想同你講就係，你要相信神係俾好多好多嘅 gift 你，唔係淨係俾我張馬利。我係真係求嘅。我今朝自己喺酒店，因為你呢度原來好多福音台嘅，咁我撳出嚟嗰陣時候，佢話點解我哋明知道即係自己係有咁嘅需要，我哋都唔開聲？可能就係大家都覺得唔使啦，天父你都知啦咁樣。天父知，佢都想我話俾佢聽，我需要佢嘅恩典，我需要佢嘅醫治，我需要佢嘅憐憫。其實我哋謙卑嘅心咧，即係我都話咯，如果我哋自己知道就話，如果我哋覺得自己好勁好勁，神嘅能力就唔可以顯得完全。當我哋感覺到無力嗰陣時候，原來神嘅能力係好勁好勁。咁呢個咧又係叫全福音啦。咁我就去啦。嗱啱啱又真係感恩嘅。4月5月其實我又飛咗嚟美國啦。咁我就係去咗3個城市 ，LA、三藩市、New York， 總共有超過100幾人決志。每一次行出嚟嘅，我自己感動到不得了，即係我覺得好係咪？你明我講咩？即係我只係講我自己喺我人生上邊，我點樣去經歷到神，神係幾咁愛我，同埋真係我真係好相信一個人嘅改變係一家都會改變，一個人嘅蒙恩係會改變好多好多嘢，咁啊好開心啦，咁一路做啦。同埋咧，我係一個以前唔中意 social media 嘅人嚟嘅，咁但係喺疫情之前嗱，呢個又係我即係同你分享，除咗你返教會啦，教會其實係我哋嘅家嚟嘅。我哋而家成日有個名詞就話唔好離家出走。而家自從疫情之後咧，好多人咧就會點咧，就覺得我搞好自己就得啦嚇，我唔使理其他人嘅。咁有時咧就甚至成完全喺屋企就即係上網就算啦。但係呢個係我哋嘅屬靈嘅家嚟嘅。我哋呢度雖然唔係兄弟姊妹，但我哋係弟兄姊妹嚟嘅。即係個家係應該大家團結一齊令佢點樣嘅，即係好多個歡樂啊，好多個恩典一齊嘅。咁我係嗰種，因為我冇家㗎。我個屬靈之家咧就喺香港廣福堂。我一喺香港咧，我就一定帶人去嘅。我唔理你信咗定未信，我好無聊嘅。我仲會打電話俾阿 Amy， 打電話俾阿 John， 打電話俾呢個嗰個。喂，我呢個禮拜返教會啊，你去唔去啊？咁有啲可能係會未信，有啲可能信咗。但我每一次返教會，我唔會一個人去，我一定有人同我一齊去。咁完咗一齊去飲茶啊，成個咁樣。咁所以我覺得其實信咗嘅有啲可能都會覺得即係不冷不熱咯，你明唔明啊？即係總之又係咁過啦咁，但係其實唔係嘅，即係如果你好投入去做福音嗰陣時候咧，我話俾你聽人都靚啲嘅，你信我啦，真係嘅，即係你喜樂嘅心就係良藥，你真係會嗱，好似我而家呢個咧，其實就係一間間學校請我去分享嘅啫，係一個家長教師會嗰啲咁上下嘅，即係畢業禮嗰啲，咁我又俾人請去講嘢。咁我就話講咩主題？佢話唔緊要，講下你嘅信仰啊！我好啊，咁我相信校長一定係基督徒啦。咁我好啊，任我講可，佢任你講就得。OK。咁於是乎咧，我就通知香港一個即係製作中心係Christian 嘅。咁佢哋咧就同我一齊去。你睇唔睇到幾多人睇過？516000啊！516000喎！如果你而家打上去，會出外張馬利就係呢個。喺5年定6年度有50幾萬人睇喎。真係唔好講笑，真係劉德華都未必有咁多人睇嘅，唔係講笑，即係我咁我自己覺得哇神你真係好好，真係恩典，你明唔明啊？好正好正，好啦，跟住完咗之後咧，你知疫情嗰陣時候咧，中秋節啦、母親節大家都好鬼慘，咁咧嗰個機構咧即係影音使團，佢哋做咩咧？就喺個海皮度，第一個做嘅係 Sam 去做咗一個海皮嘅演唱會，於是乎就好多人跟啦，就室外啊嘛就唔怕啦咁。咁咧，我唱明星咧已經鬼，好多人就話：唱到咁嘅鬼樣，張馬利乜啦咁。我有少少唔忿氣，我話神啊，你俾聲音我，俾我重新唱明星。
我要唱得好好，我而家好有感受，我經過咗咁多年，你明唔明啊？即係你演繹嗰啲嘢係感情儲蓄噶嘛？你知唔知有幾多人睇啊？21萬幾啊！我唱明星啊，你知唔知道啊？仲要好多人讚㗎，咁你係咪好開心啊？即係你俾人踩到好扁，然之後跟住你去做呢件事，經歷咗好多嘢嗰陣時候，神俾我哋有呢啲經歷係睇得到，其實唔係靠自己咯，真係唔係靠自己咯，係靠住神俾我哋嘅恩典同埋佢俾嘅一啲 gift 啦，即係我哋叫咁啊。如果你中意就上 YouTube 啦睇啦，咁另外咧我有 Facebook 啦，咁你可以睇啦。好嗱，呢個咧就係我認為一個基督徒其實呢啲係必須喺我哋生活上邊出現嘅。當然我都講咗啦，我好戥你哋開心，你哋嘅教會太靚啦，真係好靚啫！我嚟咗，我真係行晒所有地方，我仲去國語部同人哋嘰嘰呱呱，因為我識講國語，我喺蘇浙讀書，咁喺度又見到好多年青人，因為搞緊啲婚禮啊，哇！你哋好幸福啊！我如果移民我都會諗啊，話俾你聽，好正啊！你呢度好正，真係好啦。健康嘅人生，咁我覺得我都講咗，身體係神俾我嘅電嚟嘅。如果我真係好似上次11月我受傷，我唔去求，我唔去醫，當然我要好 discipline， 我係好乖嘅，晚晚熱水浸腳啊，做好多呢啲即係加強嗰啲兩邊肌肉嘅運動啊，針灸啊，我淨針到去邊度咧？針到去杭州，人哋嗰啲好出名嘅醫生，我飛去8日咁樣去針㗎，咩放血啊，乜嘢我都試過，物理治療我又做，做完晒之後，你起碼見我而家乜都做到，你明唔明啊？咁仲有啲人嬲緊我打乒乓波添，我希望我打到啦嚇。咁做運動係好緊要嘅，因為點解咧？我係由細就做運動嘅。即係學校我係打籃球啊，打乜嘢係波我都打嗰啲人嚟嘅。然之後離開咗之後咧，我係喺香港嘅太平山行咗20幾年，朝朝行，每日都揸車上去行圈嘅。咁然之後當然會拉筋啊，成日做好多呢啲嘢。咁我覺得我哋有健康嘅體魄，身心靈健康，你先至可以做到好多你想做嘅嘢，唔係淨係單係教會嘅服侍。咁呢個我真係想鼓勵大家，唔好話我都老啦，我夠知我老咯。嗱，我到而家為止咧，我真係乜都唔做㗎。我竟然有人咧，我有一個日本學生咧，因為我教形象㗎嘛，佢走嚟話 Miss 張，我真係唔信你冇改容，咁你想點？我問佢你想點？咁我已經話俾佢聽，我又唔捨得出錢，我又驚痛，又唔知搞到點，你明唔明啊？即係哇！你見而家嗰啲改到個樣嚇死人啦，個個都好似小丑咁樣，你明唔明？啲嘴嚇死。咁佢真係走嚟我面前撳我塊面。佢係喎，真係冇 Botox，我梗係啦。我話咁貴 ，OK， 再嚟做一啲興趣。嗱，我而家咧其實個侍奉有幾樣嘢嘅，除咗我唱歌啦，我唱歌唔係好，但係我唱晒嘅，我又記得歌詞嘅。咁同埋我又中意畫畫嘅。咁我有個事工咧，就係男士你哋應該好中意嘅。咁你知咧，個個都覺得自己影相好叻嘅，男士嚇。咁咧我就係我攝影嘅，我有20幾年嘅經驗㗎啦。我啲作品而家喺巴黎都賣緊嘅。咁我又攞過好多攝影嘅獎嘅，譬如香港啲攝影學會咧，一喺圖書館做咧，其實次次都爆嘅，因為我成日覺得影相咧就係我手影我心，即係有感動嘅你一影咧，你嗰張相一定靚嘅。咁如果第二次我再嚟，其實我可以同你開一個係美麗人生又好咩都好啦，啲名任你改啦，全部都係我攝影作品，我可以同你分享點解咁樣影相會靚，唔係淨係角度，唔係淨係光線，唔係淨係構圖。係你張相想講啲乜？如果你張相係有信息講到嘅咧，嗰張相自然就會吸引到。咁所以我好多興趣㗎。有個朋友同我講話，佢係因為我所以學識種蘭花㗎。我係花王嚟㗎，我係新年咧會自己開水仙頭，然之後浸一大堆咁送俾人哋嗰啲人，即係我會全部自己做嘅。咁我會小心嘅，因為我試過好多次剪花搭親㗎啦。咁嗱，呢啲就係我成日做嘅。咁我成日都話啦，讀萬卷書不如走萬里路。咁我好欣賞阿 Peter 弟兄嘅，即係你嘅先生，即係佢邊個阿 Winnie 嘅先生。哇！佢真係百科全書嚟嘅喎。問佢乜都識嘅，講佢乜嘢佢都。咁呢個我覺得好重要嘅，作為基督徒，因為有時我哋覺得死啦，我才疏學淺，我又唔得，又唔知咩。咁其實啲 general knowledge 啲基本知識，我哋係可以學到噶嘛，係咪啊？多啲睇，即係唔好淨係睇，唔好淨係煲電視劇咯。即係啲電視劇其實真係冇乜，唔好介意我講我點解唔做藝員咧？其中就係、喂嗰啲男主角邊愛得落㗎？即係好難愛嘅喎。咁你喺度望住佢，你個眼神、你成個表情就覺得唔係啊嘛，唔係啊嘛，咁啊冇得入戲嘅，所以唔掂。OK，
咁第三樣嘢咧，就係有啲嘢我哋冇得揀嘅，家人冇得揀，呢個家你都冇得揀，除非你唔係基督徒，呢個係你嘅家，所以咧你要回家。有隻歌《回家》好好聽㗎，唔好再離家出走啦。呢個家咧，即係要健康咧，係要每一個人都參與嘅。即係我好欣賞Winnie 同佢先生，即係佢哋其實唔識我嘅，係透過另外一間教會請我過嚟嘅。我覺得佢哋好大膽，都唔知我做乜，我就嚟啦。咁所以我哋咧有啲嘢人哋代表唔到我哋做嘅，一定係我哋自己做嘅。咁我覺得我家人好少，咁所以我係好注重我個家人嘅。好多時佢哋工作忙，我女喺澳洲，我個仔喺三藩市，咁所以好多時都係我飛嘅，咁啊感恩啦，即係我又唔介意坐飛機10幾個鐘頭，我當冇嘢嘅，睇幾套戲咁就到啦，咁樣嗰啲啦，咁所以我哋要揀即係邊啲人，我成日都話近朱者赤，近墨者黑，我哋係需要揀朋友嘅，你每日都係同我一樣有24小時嘅啫，點樣去做咧咁？另外一樣嘢咧，我哋年紀大，我年紀大啦我年紀大啦，咁咧你屋企就唔好擺咁多嘢唔抌。你真係要抌嘢嘅，你咧一個唔覺意勾到呢樣嘢跌親啦，咁就真係好唔值得。同埋咧，我真係幫嗰啲朋友，佢嘅爸爸離世啦，即係返咗天家啦。咁我哋幫手執嘢。我平時去到佢度咧，佢嗰個虛榮櫃裏邊啲嘢好緊要㗎，即係個虛榮櫃裏邊玻璃嗰啲。咁佢一開咧，攞住個垃圾桶喺側邊喎，抌咁抌落去，抌。我話呢啲都抌啊！你阿爸好中意㗎，你要唔要？跟住問我要唔要，咁我話你就咁抌咗嘅。佢話係啊，我唔要呢啲㗎，即係點咁講。咁原來你唔抌嘢咧，就係第時啲人幫你抌嘅。你不如得閒咧，每日做咧就清下啲垃圾，係好刺激嘅。同埋有啲你唔想佢睇到嘅嘢，不過你而家好抌啦，真係快啲抌。咁所以咧，盡量即係搞佢清清楚楚。如果唔係你勾呢樣勾嗰樣，好似而家咁，你後邊咁我真係屋企有個吉他彈我幾次㗎咯喎，係咪？咁所以呢啲就要小心啲咯。咁你真係要有嗰種嘅精神活力即係健康，你先至可以去做到嗰啲嘢。時間管理嗱，咁我哋好多時做嘢咧好得意嘅，即係你哋都讀過啦。如果做 business 嗰啲，即係 2080s 嗰個比例咧，我哋好多時係用咗80% 嘅精力時間去做到，只係得20% 嘅成效嘅。咁我哋要學識點樣去選擇啲嘢做。咁呢樣嘢咧，我真係自問自己讀書少，所以我就成日都祈禱嘅。我會求神俾我一個好清晰嘅睇法，究竟呢樣嘢我做定係唔做？我心裏邊覺得平安，我真係覺得一路就冇問題嘅，好順利嘅。但係如果你係唔應該做，你已經 V 嗡嗡，但係你仲去做嘅話咧，你一定撞板㗎咯。改變自己嘅思維，我成日都話啦，學識愛自己。其實你愛自己就等於愛神，就等於愛你嘅人。如果我成日都有呢樣病，有一啲檢查呢樣嗰樣啲啦，我啲細路都唔使讀書啦。係嘛？即係唔探你又不孝啦。咁我哋好多嘢要做嘅時候，我哋真係要健康咯。咁另外感謝上天，有時俾我哋經歷一啲嘢。你經歷咗之後咧，你就知道即係原來以後咧，我去啲地方就唔好行5個鐘啦。即係嗰5個鐘咧，原來咧就將我隻腳搞成咁樣。好多嘢我哋係經一時長一智咯。同埋我係覺得自己係一個幸福嘅人嚟嘅。唔該，你都話俾自己聽啊！阿劉同牧師最中意就話：我好幸福，1、2、3，我好幸福。係真係好幸福㗎，去邊度揾啊？即係咁嘅年紀咁樣，我覺得好正咯。好啦，再嚟啦，食好啲，瞓好啲，嗱唔好將屋企嗰啲食剩嗰啲嘢成日就當自己垃圾桶咁倒落去啦。好多爹哋媽咪都係咁㗎，你明唔明？啲細路仔下食完啦咁，剩晒台面嗰啲嘢咧，你就食晒佢，咁你係無限擴張咯，係咪？即係真係唔應該食嘅啫。當然最好唔好煮咁多啦。有時我哋好錫佢哋煮好多好多，你哋嗰度啲碟咧真係得人驚。我哋平時一個碟係咁，你哋嘅碟係咁，即係鹹辣即係香港嘅一碟菜，你哋係3碟菜夾埋嘅一碟嚟嘅。咁你要睇住食咯，如果唔係又幾係搞唔掂，係咪？善待自己啦。另外做一樣嘢，有時啲嘢咧唔使贏晒嘅。嗱，喺教會裏邊咧，有啲人係好叻做某啲嘢，有啲人係唔叻做某啲嘢。咁唔使爭唔使成嘅，即係其實你會真係自然慢慢做嘅時候，覺得自己係好輕省嘅。攝影嗰位姐姐喺邊度咧？嗰位姊妹。係啦，我話俾你聽，唔緊要㗎，佢就話：哇，你係攝影嘅喎，咁我點啊？咁樣一嚟到都同我講，咁輪到佢俾壓力我喎。我話唔緊要㗎，唔緊要㗎。我話真係其實真係唔緊要，相嚟嘅啫嘛，你諗下，相啫嘛，影少2張有咩問題？完全冇問題㗎，所以你唔使擔心。咁同埋咧，我係喊㗎，我會喊㗎，我聽歌都喊㗎，我唔知你。
即係有時俾自己咧啲感情咧可以即係咯，俾佢卸一卸係嘛？即係睇套慘情啲嘅戲啊，咁你喊一喊啊嗰啲咁都 OK 噶嘛，係咪 ？OK 好啦，另外咧回歸社會，施比受更為有福。我有時都會呻下嘅，即係我冇乜啊冇乜，我見到人哋跳芭蕾舞，因為我又冇得跳芭蕾舞；見到人彈琴，因為我又冇得學彈琴，因為我哋所有樂器咩 violin 啊，全部貴嗰啲樂器我哋都冇得掂嘅。我唯一學過個樂器係咩咧？就係口琴。咁我係邊個教嘅咧？我就係梁日超老師教嘅，哈哈，勁咧係咪咧？我學咗6年，學埋口風琴嘅。咁係㗎，我真係識吹㗎。所以嗰日我見到阿 Sam 虛喺三藩市喺度吹，我話咦我識吹喎呢啲嘢咁咁所以咧，我覺得俾自己時時一個感覺就係我比上不足，我比下有餘你真係唔需要再去比較。其實我哋每個人嘅手指毛都唔一樣，係咪啊？冇一個人嘅手指毛一樣，神做我哋就係咁奇妙。我唔會同你比嘅。佢哋咪好中意咧，到上下7、8月度選香港小姐。邊個香港小姐最靚啊？邊個香港小姐咩？我成日都話我係全部香港小姐最有智慧嘅一個。我點解咁講咧？因為認識耶和華就係智慧嘅開端喎。我86年就洗禮做基督徒咯喎。我做咩理由唔係最有智慧嘅香港小姐？嗱，你咪好話 Q 啊！你開心好多喎，咁樣係咪？哈利路亞！咁所以有得機會做，我哋做啦。其實喺度做嘅過程咧，即係我諗你哋都試過參與好多嘅即係社會服務嘅工作啦，或者教會裏邊嗰啲工作啦，係真係好開心。我哋教會咧叫做富貴教會，喺香港金鐘嘅。嗱，你而家認識我啦，你相信我係呢個性格嘅，你隨時揾到我咧，揾到 Winnie 啦，就揾到我噶啦。咁我可以同你返我個教會嘅。咁我哋嘅教會好得意嘅，好多政界嘅人啦，好多有錢人啦，好多啲乜者啦，好多乜者，好多明星啦，譬如好似鄭秀文啊嗰啲，全部喺呢度㗎，喺晒我哋教會嘅嚇。咁好笑嘅嗰次咧就個牧師嚟到嗰陣時候咧，就話講你哋嘅富貴教會，跟住佢話你哋最好就個個都好愛主咁樣嚇。咁所以其實咩背景冇所謂，最緊要就係我哋真係睇到神喺我哋身上邊嘅恩典。咁我攞咗咁多嘅恩惠，我哋係咪真係要回饋咧？我覺得係，即係有時我哋淨係做一個收嘅人，其實係唔 OK。你係冇咗一邊嘅快樂啊！即係你係㗎，攞咗呢啲係好快樂。但係如果你能夠真係行出嗰步，其實出邊好多人係需要我哋㗎咯。呢個咧就係梁日超老師俾我嘅，反省過去，努力現在，創造將來。我哋咧全部過去嘅嘢冇得翻轉頭 ，life is no turning back， 過咗就過咗㗎啦。如果你不斷喺你講舊事裏邊咧，就搞唔掂嘅。所以你一定要係即係過去嘅嘢好嘅 OK 幾好感恩咁，唔好嘅就 delete 咗佢，仲要即係將嗰個 recycle bin 都 delete 埋佢。如果唔係咧，你永遠都冇嘢裝啲好嘢嘅。咁所以呢個就要好注意咯。咁我哋就係 we learn for yesterday, we live for today, we hope for tomorrow。明天係真係你哋教會係靠你哋嘅，即係個教會會唔會復興係嘛？即係係咪可以真係一家人係好開心咁樣一路成長？其實真係靠每一個即係教友嘅，我覺得係咁咯。好，另外呢個咧就係活得精彩。咁我覺得我自己好精彩嘅，我人生係好精彩嘅，即係我覺得我做緊我中意做嘅嘢，一陣間可以分享少少。我係做教書嘅，我主要係，所以嗰啲人一跑埋就好驚見到我嘅，我係教書嘅 OK。咁另外咧就係呢幾樣我都好中意啦，我好享受人生㗎，我好識買嘢㗎，即係我好識使錢㗎。賺咗啲錢翻嚟唔使，傻㗎啦！你明唔明我講咩？所以咧，儲錢係應該嘅，但係唔好儲太多，夠就得㗎啦。咁其他啲錢係要使嘅要使嘅，同埋要使得精彩嘅。同埋有時我哋自己做有啲嘢，慢慢同我接觸，你會發覺到我真係一個幾開心嘅人。我哋成日都話你成日唱住歌嘅，咁我係喎。我發現先係喎，我成日咿家家喺度唱歌㗎喎。OK， 另外一樣嘢啦，常存希望。我哋係好嘅，即係當我哋諗咗一啲嘢要做嘅時候。係不斷喺度 plan， 不斷喺度諗，但係都係唔喐嘅，係咪？即係我哋一定要係坐言起行，一定要行出去咯。咁我自己以前咧同藝人之家去做報道會嘅時候咧，其實就我唔知係咩嘅，即係我跟大隊嘅啫。但係而家咧就唔同啦，即係而家譬如每一次我哋分享，其實你問佢哋就知道，我今朝仲喺度即係改緊 PowerPoint 嘅，我仲喺度，即係每一次我自己覺得就我要好認真咁樣知道我要分享啲乜嘢。我今日其實最主要即係想同大家講嘅係我心裏邊嘅説話，我同我教會亦都係咁講。我相信你哋嘅弟兄姊妹今次請我嚟都係希望大家喺教會裏邊多啲咁多去參與，同埋 reach out。其實每一個教會其實而家好多都係外展，即成日都話 reach out。
我哋側邊有好多人係未有呢份福氣，佢哋真係未有機會聽福音。去傳福音嘅人咧，你係有個香氣之外咧，你自己蒙福㗎。你幫人祈禱，其實你係好有福氣嘅。咁所以我自己覺得就我哋唔使驚去嚇 OK。同埋另外咧就唔好淨係顧住自己，屋企人一定要照顧嘅，但係我哋多啲去關心其他人咯，唔好淨係自己啦 OK。仲有嘅就係、勇敢，我係一個好勇嘅人，我成日都話我心口寫住個勇字嘅，唔係呢個公仔。我唔係好驚㗎。我記得有一次去孟加拉做宣明會，我係佢哋顧問做咗10幾年嘅。嗰條橋咧喺 Cox's Bazar， 因為係啲大風大水嗰啲咁樣咧，就冧晒啦，冧到最後剩一條橋咧。如果你唔要睇嗰邊嗰個災情咧，你就留翻喺呢邊。但係如果你要過咧，你有個生命危險就係要過嗰條橋就冧㗎啦。我真係祈咗禱之後，我傻下嘅，我就得啊，我應該過到啊。嗰時輕生好多啲，咁於是乎咧，我一行完條橋就冧啦，條橋真係冧咗落去啦。如果唔係咧，你就要坐船，又唔知點兜嗰啲。咁即係勇敢係兩樣嘢嘅，一個咧就係、你真係祈咗禱，你覺得 OK 啦。譬如我有一次去埃塞俄比亞，帶住李洛斯啊嗰班人坐個飛機，嗰啲飛機咧未上之前咧，嗰個機師let's pray 講英文 let's pray 咁李洛斯嗰啲未信主噶嘛？點解祈禱啊？問我做咩要祈禱？冇乜嘢嘅祈禱嘅啫，大家低頭祈禱。咁祈完禱之後咧，去咗埃塞俄比亞啦。到走嗰陣時候咧，一到咁上下黃昏咧，原來啲氣即係啲氣流好犀利嘅。嗰啲飛機仔咧係坐4個人嘅啫，前邊就係個機師啦，係傳道人嚟嘅，係傳道人，唔係機師，係傳道人嚟。咁佢隔離嗰個叫頭等位，後邊嗰兩個我哋叫佢做商務客位，就係後邊嗰兩個咧叫經濟客位。大家一視同仁，都係冇 seat belt 嘅，係冇 seat belt。咁然之後咧，咁唔怪得你落司嘅話，哇滴晒汗呢班人。咁我哋祈完禱就坐上去啦。咁啊去然之後，哇到落機即係翻嚟嘅時候咧，佢真係轉3個圈，嘣跌5個圈嗰啲咧，真係咁係喺個 can 即係喺個嗰個客谷裏邊轉嘅，轉到上翻去先走得嘅。哇！即係我睇見佢落咗機之後咧，個手係黑晒嘅，即係直情係有嘢掹你就掹㗎啦。你明我講？所以原來有信仰同冇信仰係咁大分別，唔係我勇，而係我真係唔覺得驚喎。我真係覺得天父係祝福嘅喎。我而家係做一件啱嘅事喎。就算真係返天家近地又冇問題喎。我真係唔係講笑，其實我真係隨時我覺得我仲有啲咩牽掛咧？我冇牽掛。阿女又生咗仔啦，我又抱咗個孫啦。係咪？阿仔結咗婚，咁兩個 happily after 啦。咁我仲有啲咩咧？係嘛？咁我就覺得，咦睇翻人生，如果我喺呢段時間望，我真係做咗好多嘢。我繼續會想做我而家嘅嘢。咁但係天父恩典啦，係咪？咁所以咧，接受現實，有時啲嘢係好難嘅。即係我哋係真係覺得自己祈咗禱之後做，你就去試下做咯。同埋唔係一個人嘅能力咯。我哋基督徒係點啊？我哋有團契噶嘛，我哋係互相效力啊嘛，都話讓神。即係愛神嘅人得到益處嘛。咁我係好開心嘅人嚟嘅。咁你諗下，我哋而家個個翻去開水喉，個個都乾乾淨淨嘅水。我去到嗰啲即係 Kenya 啊、Tanzania 即係非洲嗰啲地方咧，坐低晒喺度，佢哋擺嗰啲水咧，杯杯都好似好立克咁樣㗎，咖啡色㗎，邊度咁飲啫？你明嗰啲地下水嚟嘅，對佢哋嚟講係甘露嚟㗎。佢哋真係冇水就死㗎啦。咁然之後跟住佢就捧咗一盤嗰啲芬達汽水。我哋個個就飲嗰啲芬達汽水，冇人夠膽飲嗰啲，即係佢擺我哋嗰度水。一離開咗，全部啲水俾人飲晒，就佢哋。咁你諗下呢啲小朋友，每一日三個鐘頭一程去抬呢啲水，然之後翻屋企3個鐘頭。我哋就係點啊？一開水就有水啦。咁你諗下，我哋係幾幸福？其實我哋係真係身在福中，係咪？好多喺戰地嘅，我哋而家睇翻啦，以色列同巴勒斯坦，係咪？俄羅斯。即係睇翻呢啲，我時覺得我哋真係其實係一個福地裏邊，係真係好值得感恩。OK，帶住一個感恩嘅心，常存感恩嘅心。當你自己發覺到原來好多嘢唔係奉旨嘅咧，信我啦，唔係奉旨，係好多嘅恩典、保護、施恩，好多嘢喺裏邊，甚至一啲嘅寬恕，令到我哋可以。咁我諗好多朋友，如果你係基督徒，你都睇過我同我媽媽嗰個故事。我真係憎佢憎到不得了，即係你諗下，掉咗我出街，咁我無端端喺個孤兒院住11年，然之後當中有病痛，有即係就嚟中秋節，又冇得日月兩團圓，
又冇母親節，又冇父親節，又冇聖誕節，又冇利是，乜都冇。病嗰時仲要係自己個人面對好多嘢，點會唔憎佢？一憎到佢死。但係神真係好好，俾我媽媽能夠真係接受耶穌基督做咗基督徒，然之後翻嚟同我有好多好好嘅時間。我禮拜日同你講，你可以帶朋友嚟。OK， 呢個咧就係要保守我哋嘅心勝過保守一切，因為我哋嘅一切嘅心思意念咧，就會令到我哋去講或者做一啲嘢。所以呢段説話好好嘅，因為一切嘅果效從心而生。你嘅心點諗嘢，你就會點樣講嘢。你個心點諗，你就會點樣做。所以我哋首先就係真係要改變我哋嘅心咯。咁呢棵樹咧，我諗好多人都會見過啦。有時如果你做即係喜歡即係一啲所謂情緒嘢啊、性啊嗰啲啊，或者輔導嗰啲，你都會睇到。我哋嘅負能量多到不得了，有9000個理由話俾自己聽 no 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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no。點解唔可以諗到一個理由？我哋試下行出嗰步，即係勇敢行去嗰步。唔驚喎，請佢即係嚟教會有咩問題咧？係咪啊？呢個地方又唔係呃佢嘅，係咪？請佢嚟呢度唔怕嘅。另外仲有啦，呢個聖靈果子啦，我哋成日都講，但係我哋真係做唔做到咧？等於即係哥林多前書13章，我係恒久忍耐，又有恩慈，不嫉妒，不自私，不張狂，不做害羞的事。但係我好中意嗰兩句就係、不要計算人家的惡。原來我哋係好多時手指指，尤其是基督徒好批判嘅。即係呢樣唔好，嗰樣唔好，係我哋係知道咩叫黑，咩叫白，咩叫啱，咩叫唔啱。但係如果我哋愛佢嘅，耶穌係點樣？妓女佢會對佢好，係咪啊？即係麻風佢對佢好。我哋憑乜嘢？你知唔知我真係去過一間教會度，因為唔喜歡某個弟兄，係叫警察拉個弟兄，叫佢唔准入教會。我去到嗰時，我真係即斥佢㗎。我即係話俾你聽，我話教會裏邊就係俾一啲有需要嘅人入嚟嘅。你點可能因為你覺得人哋同你個睇法唔一樣，你係禁止佢入教會嘅？你憑乜嘢咁做？但係真係有教會係咁樣，所以你哋嘅教會其實真係好好。嗱，咁呢啲我哋自己要多啲睇啦。另外一樣嘢啦，神嘅恩典夠用，呢個我係成日攞住嘅。有時我會覺得冇力啊，冇力啊，冇力啊咁。原來我哋真係軟弱嘅時候，真係覺得自己 surrender， 對唔住神，我真係搞唔掂啦，我呢鋪真係搞唔掂啦，你幫我啦咁。原來神嘅能力就顯得完全，即係我自己嘅 claustrophobia 啦，我係即係幽暗恐懼症嚟㗎，即係一入房閂門我就飆汗啊，個心砰砰砰跳啊，然之後塊面興，就跟住有啲窒息嘅感覺㗎。但係我而家又冇事咯喎，即係神係好多好多嘅醫治，唔單止係表面睇到嘅病咯，即係我好多好多嘅恩典，我遲啲再講。我哋嘅生命係造就生命，如果你唔 reach out 出去，你唔行出去嗰步。好簡單，返教會你真係應承我，我今日可以同你哋立志，我做過呢樣嘢。每一次返教會都請朋友，無論佢信咗或者唔信，你試下做。你會有一日發覺到年底嗰陣時候，你望返，哇！天父你豐收，我都豐收，係咪啊？即係你真係覺得，你唔好講，就算有一個人因為你帶嚟而係佢信主，你會一世都開心。我好多時去翻一啲教會裏邊，佢哋走嚟我聽，誒 Mary，唔知幾多年前咧嗰個咧決志嗰個，而家喺教會做緊啲乜嘢，又洗咗禮咩？哇！我淨係覺得天父你真係好，係咪啊？我可以同佢人生行咗一段喎，係嘛？咁其實你係可以做到呢樣嘢嘅，所以唔好唔好諗得太多，真係唔需要嘅。相信在座好多都，我哋有啲百科全書喺度噶嘛，我都聽到，即係有好多人係好有學識，佢好有人生經驗。但係可能佢真係都未有機會聽福音，佢未聽過原來耶穌基督釘喺十字架，佢流嘅血係為咗我哋，讓我哋能夠同神同人和好。佢真係需要聽到呢一個救恩咯。OK， 所以生命影響生命。好啦，呢度咧施比受更為有福，我俾你睇少少嘢啦。呢個咧就係我個助養女嚟嘅。我唔知你試過俾人喺你嘅大髀度畫公仔未咧？係痕到你咧，係痕到不得了。但係我唔捨得推開佢，你知唔知啊？即係嗰時我自己仲未做婆婆啊嗰啲嘅，咁你望住，即係你睇個樣，睇我幾開心，你睇幾快樂啦！呢個係我助養仔，你睇下，即係呢張相係唔過10年嘅，即係嗰時我起碼過咗60歲啦。嗰種喜樂你睇到啊？所以多啲去做呢樣嘢，有一日你會發覺到開心。嗱 ，Beyond KK 黃家駒，我同佢去咗新幾內亞，我同佢去咗非洲。阿瑪尼隻歌記得，阿瑪尼。Aku Panda Wee Wee， 佢呢隻歌如果你睇裏邊，佢信咗主㗎啦，佢信咗主㗎啦。因為點解咧？裏邊佢話問神點解你容許呢啲嘢發生？呢個世界好多嘅戰爭，受傷嘅係兒童。佢
佢感受到，因為我哋個成派嘢同佢嗰啲全部都係基督徒。當然佢未必係即係已經係洗咗禮啊、成啊嗰啲，但我覺得係佢同神嘅關係，唔關我哋事。你唔可以幫到佢做任何嘢。佢喺佢最後嘅時間，或者佢自己人生邊段，原來同神已經有咗呢一個救恩喺度，好正嚇。咁佢真係拿住個吉他咧，佢個歌到而家都真係好好聽。到而家好多人都咁。另外我哋做我自己嚇，我做好多同我哋嘅團隊咧，我有個祈禱團隊嘅，除咗牧師有10幾個牧師，我去到邊度我都話俾佢聽我做乜，咁佢會幫我祈禱之外咧，我有20幾個女士咧係音樂祈禱裏邊嘅長期祈禱嘅。如果你有需要嘅，只要你擺，你唔使講名嘅，或者你中意用咩形式都得嘅話，我希望你哋個團隊幫我祈禱，咁佢就每次喺我哋個 group 裏邊就會不斷幫你祈禱。我成日都相信為人祈禱係一份福氣，咁所以我哋咧就去啲老人院啊，去好多唔同嘅中心啊，即係之類要傳福音啊。咁我哋咧就無孔不入㗎啦。咁我哋就走去教佢餐桌禮儀啊。然之後咧，我係專業形象及國際禮儀學會嘅會長啊嘛。咁我就整張 shirt 俾佢哋，每個學員餐桌禮儀點樣食意粉啊，點樣切嘢啊，剩嗰啲咧，咁點樣飲湯啊咁樣，我哋就俾張 shirt 佢，好有型㗎。係啊，好有型㗎。咁跟住就順便話：喂，不如你哋嚟啦，嚟我哋教會啦。咁佢哋就嚟教會㗎啦。咁信唔信老實講就係佢自己啦，係咪啊？邀請佢嚟係我哋嘅責任，信唔信係佢自己同神即係做嘅，係咪啊？咁我哋愛，因為神先愛我哋，神係真係好錫我哋嘅。係你睇翻，你望翻自己就知道，神係好多嘅恩典，係咪？好啦，咁呢個事工我哋冇時間啦。有 OK。咁嗱，我哋就 start 咗另外一個事工，即係我只係同你分享，就除咗喺教會裏邊或者我而家周圍全世界去分享之外咧，喺學校裏邊，因為香港咧自從2019年咧，好多年輕人咧係真係好大衝擊。仲有一樣嘢咧，就係我哋香港好乞人憎嘅，就啲學校咧係 Band 1、2、3、4、5。如果你讀 Band 5咧，你真係冇乜前途㗎啦。尤其是嗰啲即係南亞裔啊、成啊嗰啲啦。咁我哋個團隊咧好多英文好好嘅老師，咁我哋就去學校做3個唔同嘅事工嚇，我哋叫做其實就係課程嚟嘅。咁我哋會去到啲學校，譬如呢個係英華嘅，我哋就會教佢專業形象，一個身體，我哋點樣保養佢？我哋應該眼鏡唔好跌啊，頭髮唔好點啊，即係全部同佢講整個形象應該點嘅。第二課我哋會教佢咧一啲國際嘅社交禮儀。同人講嘢要眼望住啊，即係點樣啊？洗手間喺嗰邊度，唔係咁樣嗰度。洗手間喺嗰邊，成隻手出去，唔係嗰度指咁樣咯，唔係嗰啲咯。咁第3樣嘢就教佢哋餐桌禮儀啦。咁有啲係實體嘅，直情喺學校裏邊就即係已經可以學㗎啦。第4樣嘢就public speaking skill 同埋 interviewing skills， 即係教佢哋點樣去面試。直情係一個，我哋有幾個老師一台咁就教啲學生好快佢哋要入大學啦，有啲可能要去interview 啦，咁我哋會教佢點樣咯。咁我哋有成套PowerPoint 整好晒，咁邊個老師，譬如當我而家嚟呢度，你哋想做呢樣嘢喺香港咁講啦嚇，咁我哋就將套 PowerPoint 交俾你，我哋安排咗學校之後就請你去教嚇，因為我自己教唔到咁多㗎啦。咁第2樣我哋做嘅咧就 PTA， 嗱好多學校裏邊都係有家長教師會嘅。咁嗰個小朋友學咗，但個媽未識，阿爸又未識。咁啲小朋友翻去就話唔可以一路食嘢一路講嘢啊，唔可以。咁就話啲阿媽，話啲阿爸。咁我哋覺得如果個爸爸媽媽都嚟埋，老師又學埋，咁就變咗即係唔使咁多呢啲即係誤會啦咁。咁再有落嘅咧就係 Train the Trainers Program。我哋去好多學校裏邊教老師，讓佢哋學識咗點樣，正話講嗰4課，然之後佢哋自己喺學校裏邊去推。咁呢個我哋做得好成功㗎喺香港。咁就我成日都覺得聖經講得好，我哋要教養孩童啦，走佢哋應當行嘅路，道路都唔偏離。每個人都有責任，其實將來我哋嘅社會都係由人哋接手噶嘛，同埋我哋終有一日都要返天家㗎。咁如果後邊嘅即係年輕人，佢哋唔係有即係正確嘅價值觀、道德觀，咁以後啲日子好難過。咁我哋有時就會好擔心話：唉死啦！我都唔識點做。我成日覺得呢個門就勁啦。呢個咧就非洲嘅一個African Inland Church 嗰度寫過幾個字仔，就係牛糞屋嚟嘅，成間屋都係嗰啲牛屎搭嘅。但係好彩佢哋冇落雨嘅，非洲冇落雨嘅。如果唔係就真係一撇撇嗰啲㗎啦。咁我記得我自己喺88年我攞傑青嗰年咧，我就去嗰度開始帶隊嘅。我幫宣明會帶好多人去嘅，即係差唔多你講得咩四大天王嗰啲，全部我都帶過晒㗎啦。咁我係比較容易啲啦，因為佢覺得一個香港小姐都去啦，因為佢都冇乜事啦。嗱，我真係試過有個女歌星，我唔講名，我哋去到華東水災，咁佢同我一齊去，好熱心嘅，又好愛心嘅。
咁咧就你知嗰啲地方都係啲酒店都係咁噶啦，啲賓館係咪？咁啊入晒去啦，咁我哋梗係俾最好嘅賓館呢一位著名歌手啦。咁啊入完去之後，砰砰聲就揾出嚟 ，Mary 我可唔可以同你換房啊？我好啊，冇問題，你攞啦咁。入咗去之後，跟住翻出，可唔可以要翻自己間房？咁我真係覺得好好笑嘅事，即係呢啲咧，你經歷咗之後，你就會發覺到個人會改變。你睇住佢，其實呢個歌手好出名，我唔講名啦。但係因為我唔想你誤會咗佢一啲嘢，佢係好好嘅一個好好嘅歌手，而家仲係女歌手，好好。嗱，咁呢度門咧就我去非洲嗰陣時帶住好多人去嘅，即係嗰啲咩水和田啊，成日嗰啲全部都係我帶佢哋去。咁我成日覺得傳媒同埋名人有個好處咧，就係你收買唔到嘅。佢基本即係如果比較正義啲嗰啲咧。你就算俾啲咩好處佢咧，佢都未必肯講你想講嘅説話。咁所以我哋就要帶佢哋去到，等佢哋睇到個需要喺邊度，從而即係好似做個見證人咁樣。咁當我自己一個人去影相嘅時候，喺個門出邊，我踱嚟踱去，踱嚟踱去，真係徘徊㗎。即係諗緊入唔入去咧，但係聽到出裏邊嗰啲聲音真係好聽到不得了，係唱歌㗎，係唱歌。咁我諗完一輪之後，嗱，其實我哋好多時都係就喺個門出邊轉嚟轉去，但係死都唔肯開嗰道門㗎，唔肯入去。但我諗話，即係 nothing to lose 啦，你明唔明？咁咩卒之我就拱開嗰道門入去，60幾個人攞住一本聖經，我唔知佢哋唱乜嘢，因為佢哋啲自己啲話。然之後咧，淨係見到佢哋啲眼仔大大，個個都係笑容嘅。你知黑人咧乜都睇唔到，淨係睇到啲白牙啫嘛。咁於是乎咧，我企喺度睇住佢哋，係咁將本聖經傳嚟唱啊！一本聖經係傳嚟唱啊！哇！佢嗰種嘅喜樂係我冇㗎。你知香港人咧？又話凍啦，又話灰啦，又話死啦，你明唔明啊？成日都即係咁樣。但係呢個地方又冇水啦，有好多病痛啦，即係好多天災橫禍㗎啦。但係佢哋嗰種嘅喜樂係我冇。佢哋真係信得好啊！你明唔明我講咩？佢真係覺得呢個世界係有一個天父，耶穌基督係愛佢哋嘅，所以佢哋嘅心係唔再一樣。嗰種喜樂係我見唔到。嗱，而家我呢種喜樂，我會覺得有少少近磅啦，近近地啫。即係佢哋嗰種真係唔容易啊！咁所以入咗去之後，我就覺得 yes 呢個就係啦。我哋祈求神會俾我哋嘅，我哋去揾，我哋會揾到。當我哋敲神嘅門話，我真係想做呢樣嘢啦，神你俾我做啦。就好似我嗰陣時候，即係喺希西家隧道自己即係去唔到啲即係幽暗恐懼嘅地方，同埋我自己立志。所以我今日好想喺呢度大膽啲同你立志。如果你真係願意，錫教會，以後你返教會唔好一個人返，盡量去請人返嚟，讓我哋嘅弟兄姊妹能夠多啲咁多。咁呢個屬靈嘅家咧就可以好多嘅喜樂。如果你願意今日立志嘅，你喺呢個位度輕輕舉手啊！基督徒，我要邀請基督徒喎。今日立志 ，very good， 有冇？繼續，你唔係舉俾我睇㗎，你舉俾神睇㗎。嗱，你立咗志你要做啊，係舉高啲，高啲 ，yes。後邊嗰啲咧 ，hello。嗱，以後返教會咧係感恩，為你哋感恩。你真係要行出嗰步㗎。我自己真係當時就係寫咗張 postcard， 我要向普天下傳福音。神真係俾我自己可以去到世界唔同嘅地方去分享佢個愛，好正啊，係咪啊？好啦，咁喺度咧我就講完咗今晚㗎啦。咁我希望呢幾日咧你真係帶人嚟啊，好唔好啊 ？OK， 聽晚仲有一晚嘅，咁星期日嘅朝頭早係一個崇拜係啦。然之後咧禮拜一、禮拜二都歡迎你嘅，係唱歌嘅嗰個，一個唱歌嘅佈道會，好唔好啊？咁希望你哋都可以帶朋友嚟蒙福，好唔好 ？OK， 祝福大家平安健康 ，Thank you。我立志每個禮拜日朝頭早，我同阿 Mary 講，我喺教會係咪啊？係嗰個 Mary 啊，唔係我。跟住落嚟咧，我哋係有問有答嘅時間。如果你收咗張卡嘅話咧，你盡量而家可以交翻出嚟，睇下你個問題乜嘢。我哋等陣間有問有答。不過為咗慳啲時間咧，我而家有2個問題提出嚟，喺你做嗰啲嘢時提出嚟嚇。我哋就問 Mary， 我哋參加團契同埋恆常去教會參與侍奉，可唔可以分享一下你如何經歷神嘅呼召？等你能夠唔單止繼續做已經做緊嘅嘢，而且仲可以有更多突破，回應神嘅呼召。哇！有冇神學生喺度？嗱，我講我自己嘅感受啊，多謝你嘅問題嚇。就我係一開始嗰陣時候咧，
係做一個好被動嘅基督徒，好被動。即係我每次覺得我禮拜日返教會已經係好好噶啦。咁後尾到咁上下咧，就有人邀請我開始就入團契啦，入團契。咁我都係日坐喺度聽。咁聽下之後，發覺到咧返到去咧，好似唔係好屬於自己嘅嗰樣嘢，即係好似我冇份參與喺度咁樣嘅。咁於是乎就啲領導就會邀請我，就話啊，你可唔可以即係負責呢樣嘢啊，負責嗰樣嘢啊咁。真心講我好驚，因為嗰陣時我喺中神，我讀咗2年啦，但係我冇讀晒嘅。咁我好多聖經嘅知識我唔識嘅，即係我唔知嘅，唔識嘅。咁咧我就好驚啊，好騰雞，即係覺得我做唔到呢樣嘢嘅咁。但其實我想話俾大家聽，你唔係一個人孤軍作戰㗎，其實唔係嘅。所以我喺團契裏邊咧，我好多時都會係好願意分享我自己喺聖經裏邊，即係譬如嗰個星期或者我個朝早或者幾時我靈修嘅時候，我嘅感受嘅。因為你講咗你嘅感受，其實你係參與緊，即係我覺得係唔好淨係做一個參加者，係做一個即係參與嘅人咯，呢樣嘢啦。第二樣嘢咧就係我都成日強調嘅，你唔好熄甩嗰把火，你真係個心裏邊咧你要有嗰種燃燒嘅感覺。你越係想知多啲，你越係想覺得自己不足，你原來就係越係多嘢入。你越係多嘢入嗰陣時候，你同神嘅關係其實就越嚟越密切咯。我唔知有冇答到你個問題啊？係非常之好，仲有好多問題。哦，咁咧，仲有咧就係仲有幾個啊，唔係好多。多謝你嘅安慰。因為你後邊嗰張冇咗張凳啦，冇咗張凳。你覺得感動在回應神嘅使命裏邊係扮演緊一個乜嘢嘅角色？感動扮演緊一個喺神嘅使命裏邊扮演緊咩角色？你係點樣被感動嘅？即係點樣被感動作為神心意嘅使命，同埋我哋點解啊咁難被感動呢？嗱，我自己同神嘅感動咧，其實因為我冇爸爸媽媽㗎，即係如果一諗我爸爸媽媽，有時諗阿爸咧，我相信一定係好衰，搞到我媽雞毛鴨血啊，所以先會抌咗我哋啊，即係唔要我哋啊咁樣。咁所以我係完全開頭嘅時候，你同我講咩阿爸父啊、親愛的父親啊、父神啊，我自然覺得唔關我事。我真係最初嗰陣時係咁，我一啲感動都冇。聖經裏邊講嘅耶穌經歷嘅嘢，我好有感動。但係喺個外邊嘅，我真係完全喺外邊，我冇投入過落去。但當我自己正話一路講俾你聽，我知道一路經歷嘅時候，我好多嘅病痛啊，好多嘅經歷啊，好多嘅挫折啊，好多嘅苦毒啊，呢啲嘢我發覺到原來我阿爸好錫我。我阿爸係即係我呢個天父係好錫我，錫到我而家都仲係錫嘅。咁所以我開始慢慢就係好多嘅感動咯，即係覺得 Who am I？即係歌都有得唱啦，即係我係邊個啊？你竟顧念我，係咪？即係我爸爸媽媽都掉咗我喎，但係神冇喎，佢真係冇離棄過我嘅喎。咁嗰個感動就係我而家講俾你聽，我真係有少少強忍眼淚嘅，即係我覺得呢個世界冇一個人係對我咁好，只有神對我係咁好。佢真係未 fail 過我，真係從來都未。咁我嗰個感動，但係呢個感動我希望你會有咯。你總有一啲嘢唔係好似我咁啊，我可能冇阿媽冇阿爸，但係你可能有啲嘢係神會喺你嘅生命裏邊俾咗個補足你嘅，而係人俾唔到你。嗱，我哋其實真心講，我唔知道你感受愛係點樣。我係一個好強烈愛嘅人嚟嘅，即係我要人哋愛我，但我有冇諗過我都要去愛人啊？嗱，初初覺得就我要人哋愛我，去肯定我嘅存在。嗱，呢個係我自己初初嘅感覺。但當我真係感受到好多嘅愛嘅時候，原來你會開始懂得點去分享愛。你會發覺到原來我去做呢樣嘢嗰陣時候，對方係可以有另外一個人生。咁好多我當然有好多朋友係會俾翻，好似甚至而家你睇我 Facebook 啊，冇衰人㗎，我 Facebook 係冇嗰啲核突人，即係亂咁寫嘢冇㗎，喊撚都係一擺到去就話我幫你祈禱啊，我點，即係全部都好 positive 㗎。呢個咪就係一個正能量去影響一個正能量，嗰個感動就喺嗰度咯。跟住我哋落嚟咧，有 A 君問嘅，佢話 A 君問，唔係佢個朋友咩？通常都係佢個朋友問。佢係朋友，大家又問㗎。問 A 君問你係如何持守信仰嘅？都唔使問咯，呢個問題我覺得。
即係如果你好似我咁係瞓街乜嘢都冇，由一無所有到而家一無所缺，如果你都唔識得感謝神，你好有問題我覺得。係咪啊？即係好有問題嘅喎！我覺得我真係好蒙恩嘅喎，坦白講，即係你唔係我喺度晒命喎，即係你諗下我真係乜嘢都冇嘅喎。喂，我參加香港小姐一定中㗎，係咪？你可以即係嗱嗰時我又真係好純品咁諗住，我喺領事館做咗2年，咁去參加香港小姐嗰陣時候，佢好多課程㗎，好抵㗎，即係唔使俾錢啊嘛。嗰3個月裏邊，哇！教你演說技巧，劉家傑啊，即係柴文義嗰啲教你行 catwalk 啊，教你化妝，我全部都冇機會學呢啲嘢，又冇錢學。但係嗰3個月裏邊，我學嘅嘢到我而家都受用，係嘛？咁所以咪感恩咯。OK。咁啊 B 君咧就問啦，佢話恭喜你做咗婆婆。你嘅女兒住喺邊個城市？是基督徒嗎？又關佢事。B 君請企起身。唔緊要。哦，hi！我女住喺澳洲，我住喺香港，我仔住喺三藩市，所以我成日都三角形咁樣飛嘅。係啊，咁就仲有啲咩問咯？冇咩咯？冇啦。做咗婆婆好開心咯，好正咯！我而家冇嘢要求我女啊，你知唔知啊？我淨係要求佢一件事，一定要帶我孫翻教會。Amen， 你明唔明啊？即係真係佢由嗰度長大咧，將來咧冇爸爸媽媽可以幫佢行佢條路嘅。即係好似我咁，我中意做啲乜嘢冇王管㗎，係咪啊？唯一就係神管住我啫嘛。即係我做我唔做，我講我唔講。我自己都話，作為一個基督徒係敬畏神㗎。你又即係覺得佢好好，呢個爸爸好錫你，但係佢好嚴厲㗎。佢好嚴厲㗎。有啲嘢你唔可以去做㗎，唔係有冇人睇到，係佢知道。就算你普通簡簡單單嘅心思意念，佢都知道，係嘛？咁所以我哋快啲帶啲人信主啦！呢度仲有好多宗嘅人㗎啦，你係啊，好正嘅。OK， 好就咁。咪完啦！我哋多謝張瑪麗姊妹。唔係，多謝你幫我祈禱，仲有啊，仲有唔緊要啊！我冇地方去㗎，所以我好得閒啊！你今晚都幾多點都得。我好多謝你哋俾我嚟，我真係聽過明州好耐，我未嚟過，你哋好幸福啊！我去咗嗰個華沙達啦，好靚啊！我仲要去埋你嗰個咩雕塑花園未去。呢個咧就係 ABC 君問嘅。哦，哇 ！ABC， OK。佢如何能感受到聖靈的説話？點樣感受聖靈？嗱，我諗幾個形式嘅，一個咧就係你可能有啲嘢無論好與唔好都好咧。你祈禱你可能自己感受唔到，但係你側邊有啲弟兄姊妹咧會同你講嘅。突然間你覺得有句説話，就算你返教會都係嘅，即係譬如聽講道，突然間叮有一句係講俾你聽嘅。嗱，我行希西家隧道咧，我點樣感受到咧？就係我第一次行唔到，因為我知道我入去裏邊咧暴斃嘅會，我行唔到。到我第2次去嗰陣時候，我真係諗住 V 相嘅就去，仲戴頂大帽去行隧道，隧道都冇太陽，戴帽做乜鬼咧？但係當牧師突然間一路我背金句都話，雖然走過死蔭嘅幽谷，你會不會遭害，係咪？因為神會與你同在，佢個杖佢個竿都會安慰你。背㗎啦，成日都背金句㗎啦，關我咩事咧？我都唔信，你明我講咩啊？即係我都唔覺得有需要呢樣嘢。但當突然間有時，突然間一句入到嚟嘅時候咧，你真係充滿力量㗎。我就係因為呢段金句，我行晒成個希西家隧道45分鐘，黑面掹掹，我到時我俾圖你睇啊，禮拜日。真係之後仲要係以後都掂喎，我要照磁力共振啊！因為我無端端作書咧，即係寫書，唔記得個咪，第次唔用呢個。然後即係我寫書成日耷低個頭咧，等於而家你睇手機咧，呢啲就2隻手指就麻咗啦，即係完全冇晒感覺，要拉頸啊嗰啲嘢。咁好多呢啲細嘢咧，係你唔會即係做到嘅。但照磁力共振嗰陣時候咧。哇！班人拱咗你入個銅棺度就走晒出去嘅喎，你照個磁力共振啦，係咪？喺裏邊咁，佢哋全部走晒出邊嘅喎，睇戲喺度。咁然之後咧，你自己就出翻去，真係好似死咁樣嘅感覺。但係我真係自從行完希西家隧道，就係正話你講嗰個感動，就係嗰段金句，我真係覺得神同我講：你唔使驚，你就去啦。咁我咪去咯。
咁所以我以後要照磁力共振，我就唔使人陪啊，又驚呢樣驚嗰樣，我次次都做翻同樣嘅祈禱。我雖然走過死人嘅幽谷，雖然入呢個銅棺，但係我咧唔會驚嘅，因為神你會與我同在，你嘅杖、你嘅光都會安慰我。其實聖經裏邊咧，如果你日日，我唔知你有冇睇聖經嘅習慣啦，你朝頭早有少少時間咧，俾自己靈修係嘛，即係睇下聖經。有啲人睇聖經就一揭啊，好似睇通勝咁。我啲朋友同我講，一揭啊，嗰日講啲乜？咁就唔 OK 㗎啦，係咪？即係你即係唔係咁樣，即係好似開下睇下咩？你即係有個系統去睇。當你喺度睇嗰陣時候咧，全部嘅嘢突然間有啲字，你好似人哋拍戲咁樣會閃光嘅，即係嗰段嘢係同你講，嗰個感動就係話俾你聽，你就要去咯，你就要做咯。我哋有時會抗拒感動㗎嚇，會嘅，係會嘅，即係會抗拒嘅。但係抗拒之後兜翻轉頭，你發覺到自己行咗冤枉路，係啊。我哋仲有少少時間，如果你仲有冇問題？A、B、C 都有啦，D。不過唔緊要，跟住落嚟仲有好幾日，記得參與。好啊，帶朋友嚟啦，好唔好啊？帶朋友嚟，係啊，等我認識多啲你哋。我叫你哋做 M 城市。我係感謝張瑪莉小姐姊妹為分享咁美好嘅信息。